嚟殺你啦！附魔狗，蠟燭喺晒度，嚟多次附魔狗，哎呀狗，ta da，耶！有 Silk Touch 就要掘磚，嚇死我了 ！Silk Touch，Silk Touch，Silk Touch， 耶！呢個世界裏面最中意掛機嘅人，阿軒終於走咗，瞓覺。仲咳緊添，唉醒咗啦！唔記得攞鐵添，我有一咧，附魔鐵狗，oh no，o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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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嘿喲，唔使喎，咁咪得咯。Cut one， 我未睇係咩喎 ？Unbreaking one， yeah， 冇乜用。點解咁多火㗎？哇！Quartz， 終於有 Quartz 啊！又有火 ，Quartz， 耶！大家好，歡迎返嚟 Utopia。我係茶壺，攞定你嘅嘢食，攞定你嘅嘢飲。咁開始咯喎嚇。咁而家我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呢度咧就係我遲啲咧要起我嘅屋企嘅地方咯喎。呢度咪就係大支佢哋住嘅地方。我要起嘅地方就係嗰個 village。冇錯啦。咁我經過我2個鐘咁諗一陣啦。呢個 by the way 呢一條片咧係相隔頭先我拍第二集，唔係第二集，頭先啱啱嗰集係第幾集？第4集啦，相差我諗個零2個鐘到啦。咁我終於決定咗都喺呢度，因為我之後我就喺度一直行，咁我發覺其實佢係有陣時先會嘅咋，即係講緊FPS 下降。雖然頭先你望下咁樣有少少頭先，大姐走咗了，得翻我同師大，係咯。咁就我覺得，同埋佢有陣時，我係去到嗰個位咧，即係去到獅子 pat 後邊嗰塊地嗰度咧，開始就嚟嘅啦。但係我發覺我喺呢一度就冇乜嘢。你見唔見到頭先？望多次，我啲 quartz，oh my god！ 有陣時我教大師叫風扇。有陣時咧唔知點解咧，我唔記得。有陣時拍片嗰陣時，我唔記得開風扇部電腦。Sorry。咁我哋今次我哋要整嘅嘢咧，就係聖誕。呢度係沙漠，沙漠永遠都唔落雪噶嘛，係嘛？我係想整嚿雪花喺上邊。咁我記得咧，如果大家有睇我以前喺 Alpha Crack 玩嘅時候，我一直都話我想整，好中意喺天空度整嘢。冇錯，我想整一個喺空中嘅雪花。OK， 大家記唔記到 ？follow 唔 follow 到？咁我其實本身咧諗住整圓形嘅，一個大圓形，跟住整玻璃咁啦。但係搞咗好耐啊！點講咧？諗咗好耐，
我就諗下諗下，聖誕節咁啊，即係自己無聊啊，諗緊嘢啦。咁我就，不如聖誕咯，不如整個雪花咁樣。咁我諗起呢樣嘢啦。多謝。我就咁啱啊，就需要咧，而家最需要嘅咧就係骨啊。點解我需要骨咧？我要我嚟調色。我好似仲爭少少嘢喎。我爭好多煤礦啊，死啦！我燒唔到嘢。其實咧，暫時唔需要煤礦住。都要喎。Oh no！我而家咧最需要嘅嘢係咩咧？沙，有啦，嗰度有一大紮啦。煤礦嗰啲啦之類嘅嘢啦。因為我想要調，我要燒沙整。唔係喎，咁樣上好慢嘅喎。咁樣落好慢，咁樣落，我知。咁咧你就大把骨啦。咁我就攞少少啦，因為遲啲都需要。你哋 hello 拜拜，我走啦。因為我要嚟調色啊。之前我喺 Facebook 我個專頁度咧就問過大家邊隻色好啲，大家話淺藍色。咁我諗住整一個淺藍加白色嘅一個雪花。但係咧，我未試過嘅。我喺網上揾到一個幾特別嘅雪花圖案。咁啊，我未試過去整。所以我唔係好知個 outcome 係點。但係我係中意呢一種嘅。我係中意咧諗有一個 idea，OK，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喺個 idea 度咧一個 idea 中文係咩啊？是但 idea 啦。一個 idea 之後咧喺上面繼續慢慢整起嘢啦，慢慢 develop， 慢慢令到佢更加得意咁樣啦。咁啊，我唔中意咧一嘢，我咪都 OK 嘅，一嘢 plan 晒諗住點整，但係咧你會發覺咧，你有陣時 plan 咧，你 plan 漏咗啲嘢，反而仲冇咁完美。點解有個蛋嘅？頭先你見到頭先個蛋咧，仲要窒咗一窒啊！嘿，哇，隻蛋唔見啦，定係窒嗰陣時我見唔到咧？好啦，入翻去。咁我基本上沙就得咁多嘅啫。呢度 hardened clay 我仲有大把，喺 spawn 我仲有大把。而家有大把煲啦。係咁啊！我將呢啲轉上嚟骨份有幾多啊？得幾 step？我而家試下去 creative mode 睇下，藍色嘅玻璃定係同襯白色玻璃，定係應該用藍色嘅 hardened clay 啊？呢啲 clay 啊，襯白色嘅 hardened clay 咧，或者可能襯 quartz 咧？我而家轉頭再見啊！好啦。我求其咁樣淨用呢個嚟做兩個呢個就係我 Facebook po 嗰張相。Ta-da！從此阿 Bob 就混咗喺一個金魚缸度。唔好幻覺嚟嘅啫，嚇你唔到嘅。咁咧呢兩隻色，呢一個咧就比較透視啲 OK。咁我即係嗱，你幻想係一個好大嘅圓形，跟住就全部都係呢啲咁嘅顏色啦。咁呢就可以透到地下。但係呢個係一個 packed ice 我唔記得 survival 整唔整到，好似整到嘅，好似用冰咁樣整。我而家仲有個 silk touch pick 添，所以就攞呢啲唔難，呢啲都唔難，雪好容易拎啫。唔會溶嘅冰。但我諗緊呢一個係個顏色係幾好喎，好襯我而家望緊嗰張圖。其實咧。最襯我而家望緊嗰張圖咧，其實反而係咧雪佢嘅白色啦，再加 diamond 嘅呢嘢青色。但係我絕對唔會用 diamond，你係咪傻㗎？或者更加犀利嘅，用 quartz。哇貴到喊啊！呢個貴到喊啊！我梗係普通市民用翻啲平等嘢啦，係嘛？平民嘢啦。但係其實都幾弊㗎呢個喎，一坑咁咪跌落街㗎咯。如果一層厚的話，我仲要諗要幾多層厚咧？定係呢個咧？因為佢就咁樣嗱，平時呢啲可能打爛一段時間，呢啲坑咁咪唔見咗㗎咯。
呢啲值得要考慮。但係呢一個其實我幾中意呢個，因為佢透視落去啊，係嘛？透視落去啊，所以我幾中意呢一個。但係我亦同時間又幾中意呢一個，個顏色呢個就靚啲喎。好難揀啊，明唔明啊？顏色好緊要嘅。好啦，你走開，絕對唔會揀你。我匿埋眼，而家匿埋咗眼啦。OK。點指兵兵點着誰人做大兵？我離開，mouse離開咗，睇下擺邊邊先。咦？呢個望喺邊度嚟㗎？唔，咁樣飛高，我慢慢降落去。近呢邊多啲啊？咁用呢一個啊？咁我之前攞咁多沙嚟做乜鬼嘢？用呢個啊？我發覺啊，原來我都係中意呢個多啲。哈哈 ，sorry。我都係中意呢個多啲，因為我攞咗好多沙翻嚟。但係咁可能，如果咁咧，嗱 ，Hardened Clay 佢有白色噶嘛，係嘛 ？Hardened Clay 嘅白色係點樣噶？呢個啊，咁核突嘅色，咁我咁哇，粉紅白色，你同我講白色，用翻雪啊？咁咪用翻就咁普通嘅玻璃噶咯喎，即係白色嗰隻玻璃。咁我咁多 Hardened Clay，我諗緊應該點用？可能就係我嚟做襯色。Hardened Clay 嘅邊隻顏色咧？呢個真係好令人費解。咁我唔通成嚿嘢都用玻璃整咁得意？好苦惱啊！好苦惱啊！我仲係暫時做唔到決定，不如等我做完個決定之後，呢個點樣噶？做完個決定之後，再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得，好啦，等陣見。好啦，我已經有個決定啦。咁其實我決定嘅好簡單嘅，就係兩個都用。我之前咪話即係當佢咁樣啦，有個雪花，呢個當係個雪花嚟㗎啦。OK，咁樣啦。OK，有個 pattern 啦。咁我之前就話呢個啊，定係呢一種好啲啊嘛。答案係咧，我兩個都想用。OK，我而家兩個都好中意其實。所以咧，到時可能就會變成咁樣咯，即係類似咁嘅嘢啊。咁就大家透視翻大家出去，或者點解呢隻啲嘢色嘅？或者係總之可能全白色嘅，成個地下白色，但係下邊咧，你又好清楚見到咧有個 pattern 喺度嘅，啲嘢下邊都係，總之3層厚啦，咁樣大概係咁啦。咁我就算整爛咗之後，我都唔會即刻跌落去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最好嘅決定嚟嘅。咁呢啲我暫時咧仲未着手攞到，我可能要下個禮拜先開始會整到呢樣嘢。但係咧玻璃我有，咁我就可以開始整開始玩呢一個啦，即係開始整玻璃去整我屋企啦。就點解我講嘢永遠都複雜化嘅？我可能整咗下層先、底層先，跟住再慢慢整上去。Good job， 好啦，嚟啦，翻去 Utopia，Let's go。哇哈哈哈哈！哇哈哈哈哈！哇，好多 fans 啊！好多 ton，Oh no！Come on baby，ton。咦，爭一個，唔緊要啦。我唔得，呢度爭一個，硬係覺得唔舒服。Oh no！Oh no，唔緊要啦。有冇8個先？耶！使唔使咁多其實？
好似4個得啦，試下先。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、5，sorry。2個擺返去，2、3、4。係1、2、3、4。擺咗幾多個啊？好似咁啱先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擺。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。笑住咁多，上下邊嗰啲原來係裝飾嘅啫。已經好型啦。好啦，搞掂。Yes。哇 shit。好，唔見啦。好。好。跌咗地下添，呢啲 torch。啲嘢咧喺度。攞晒出嚟 ，yes。好多啊，呢度有，又講翻同一個。喂，攞啲快啲。其實咧，對唔住大家，其實咧，可能呢集會唔會有啲悶啊？咁其實我而家咧有啲趕時間，我拍呢條片咧，諗住係俾你有啲嘢睇啦。喺我唔喺度嘅時候，咁我諗我等陣會喺架車上邊，因為我過隔離鎮啊嘛，我要去架 band 落，好似我上集咁講。所以咧，我趕緊巴士啊，可能會直接喺架巴士度 edit 都未定。應該點啊？os 咦，唔使咁多骨粉添嘅用功。落翻落嚟，係啦。耶！好啦，我哋有咁多個呢啲叫咩啊？白色嘅 white stained glass。好啦，等我準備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上去上邊，開始起嘢啦。哎呀 ，sorry，我啱啱其實咧真係諗住準備，但係我發覺真係唔係好夠時間。算啦，今集雖然都係同上集差唔多，都係行嚟行去講下嘢，做啲無謂嘢，但係我希望你哋睇得開心啦。嗰啲叫 white stained glass， 我下集會開始會真係會整。雖然我上集已經咁講，我話我下集會開始着手我屋企。呢啲擺喺度咧，係咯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。like share favorite， 我唔知而家好似冇晒 favorite 嘅啦。係咯，希望你睇得開心啦。我要行啦。下個禮拜見啦。我好期待快啲整呢嚿嘢，因為大家已經開始整咗好多嘢啦。頭先我行過，但冇俾大家睇啦。又多咗幾樣新嘢，啲人就玩得好快。雖然而家冇晒人走晒啦，喺香港啲時差同英國嗰啲時差有分別，所以佢哋應該瞓晒覺啦。但係佢哋真係玩得好快。聽講佢哋呢個禮拜6日仲會着手起一個大規模嘅嘢添。我好興奮想快啲同大家玩，快啲下次同大家見面。
咁啊，希望你睇得開心。我講咗第3次啦。不得，我攞分先，呢啲唔可以唔見嘅，好似好 cheap 咁啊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